州種係四隻角㗎嚇。唔講佢買種嘅，我哋話係摘種嘅。呢啲咩嚟㗎？潮州韭菜果。韭菜果。胡彩龜。胡彩龜。係咪使唔使就咁食定係煎完先食㗎？你可以煎就得，煎就得。嗰啲咧？呢啲就潮州就又係就咁食定係？係要煎就得，煎就得咯。咁種咧又係潮州種咯。潮州種有咩特別咧？潮州種就一邊鹹一邊甜。粉拼即係雙攤，唔係雙拼喎，唔係拼埋喎，係兩種攤。叫做三蘇魚。三蘇魚。有呢啲咩醬咩？呢個有春嘅呢個。有春嘅嚇，呢個係潮州白飯面。呢個雞肉塔。係啦，呢個咧就潮州呢個九母魚。九母魚，即係九母啦。唔係嗰個嚟嘅九母啊，九母啊，係九母魚。九母魚。呢啲烏頭係淡水鹹水。呢個烏頭咧，而家月期嘅，而家淡水。蒸嘅係蒸嘅。蒸嘅。你食嘉年華。蒸嘅。蒸即係有冇需要咁？蒸嗰先有陣啲嘢上嚟，有去瓊光。上去瓊光就得㗎啦。呢啲食㗎啦。麻婆煎咗佢。同呢塊有咩唔同啊？呢個唔同㗎，呢個彤彤麵咧就水河面落開落去，跟住咧就有碗麻婆煎。落啲雞湯咁啊？唔使，水河面撐到生嘅，撐到瓊光佢，跟住麻婆就煎咗佢。你將佢落糖都將佢落醋。呢個潮州菜脯啦，即係潮州菜脯咧，有啲人咧潮州人中意買去煎蛋啦，呢個潮州揭嘅鹹花生。撇㗎啊！送出嘅。咁呢個咧就脆花生，即係豆煎啊！豆煎嚇，豆煎。即係就咁食定係送粥嘅？就咁食嘅，人哋香口食嘅呢啲鹹魷魚。魷魚咧就係哦係咩？係啊。自樂歌呀。嗱呢個就老菜脯啦，呢個。流菜脯。呢個10幾年㗎啦。你可以煲湯煲冬瓜。細路仔食嗰啲止咳啊，老人家啊，有即係有痰啊。嗱呢種就自攞，自攞將佢醃成生醃成咁樣就變咗自係啦。係，我哋同阿潮州鹹菜啦。好。呢種咧，呢種叫做簡拿神。簡拿，將佢揼爆佢，然後煲嗰啲南薑粉，愛嚟送粥嘅又係。以前冇雪櫃啦，所以要將啲醃鹹佢留翻我嚟慢慢送嘅。我哋好多時咧，我哋朝早食粥嘅時候嚇，一粒芥拿神，頭先我拍咗嘅一粒嗰啲芥拿神咧，已經送我一碗粥㗎啦。因為攞碗粥咁樣啦，托喺度咧，跟住咧有隻碟仔擺喺呢度下邊嘅。咁裏邊可能有2嚿鹹酸菜啦，有2粒腩啦，甚至有少少鹹魚咧。咁我哋就一餐早餐就係咁樣。潮州人食粥係用筷子唔用匙羹嘅。用筷子嘅，係啦，我哋從來冇潮州人係用匙羹食粥嘅，同埋咁樣嗱平㗎啦。咁咧面嗰浸咧就係涼啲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咁撥一浸咁食到去底。嗱，如果匙羹一得下邊咧，因為我哋潮州人咧係好熱㗎嘛，嗰啲粥咁所以咧你撥下邊咧，咁會辣親嘅，所以就撥一層咁樣撥嘅。潮州牛腩同廣東牛腩咩分別？潮州都係滷水嘅咯，都係滷水。最緊係用料靚咯。咁係咪滷水鵝一齊做？同滷水鵝係有分別嘅，係點樣唔同法咧？即係都係滷水，你嗰個特別好食喎。啲滷汁係白面滷汁啊？滷完又滷嗰隻。冇㗎啦，即係好長時間㗎啦。你有咩特別秘製㗎？有咩秘製汁啊？另外一個咧就最緊要去得快，去得快就好食啦。你去唔到咧就唔好食啦。即係最緊新鮮，新鮮啊！即係嗰啲嘢。邊個部位最好食？牛嘅去得快。牛嘅邊個部位最好食？坑腩即係牛嘅邊個位？等間我哋買啲去食啦。跟收腩。嗱，
大約熬幾耐左右㗎？燜啊！啊，啲燜幾耐？兩四五鐘頭。咁啊，夜晚先開始燜，燜到聽朝早開始嘅。你今日必須要跟住燜啊！都係佢先。所以咧，潮式牛腩應該係香港嘅潮州人製造出嚟嘅嘢嚟嘅。潮汕當地就比較少食咁樣呢個潮式牛腩。唔係，潮州嗰邊牛腩咧係用料唔好用好。係。呢邊啲牛腩即係得到嗰種操作智慧。最緊要係啦，拌料。潮州魚蛋同其他地方魚蛋以我哋潮州人嚟講咧，好似我哋啲汕頭魚蛋咧，其實都唔夠呢個達豪嘅魚蛋好食。佢最出名嘅達豪魚蛋，達豪嘅魚蛋咧，因為漁船多啊，佢嚟到啲魚比較，我正話講過啦，重複一次就越複雜嘅魚越好做。如果屋企啲阿姐要自己做咧，最好就馬交肥嘅時候，一種魚就做得到啊，會爽口啦。馬交魚一種。如果你話攞條門線翻嚟，德昌老闆話門線做到喎，翻嚟永遠你都打唔起。永遠都鬆鬆散散，係啦，一落到水就散晒嘅，打唔到膠嘅，一定係要馬膠魚。如果肥味嘅時候，屋企都做到㗎啦，攪拌機攪佢都得㗎，你要落啲冰落去咯。啲魚蛋靚唔靚，我哋睇唔睇到啊？譬如嚟德昌買，梗係信個字號啦，但係唔係德昌嘅時候喺其他地方買，睇唔睇到？睇到。如果我哋啲涼嘅時候，啲魚蛋靚嘅肥味咧。佢係個令身嘅，佢個質地望埋係覺得好靚。如果而家嘅時候咧，有時啲魚嚟得唔好咧，暗色嘅，係啊，佢雖然係爽，只不過用質地令到佢爽啫嘛。點解用質地咧？喂，俾少啲水啊，咁間中咪逼到佢，即係入口你覺得爽就鞋口啊，同真係爽嘅唔同。我哋爽同實有分別，唔好話咬落去死實又話爽，係咪啊？即係就係咁簡單嘅。